刺蝟探險組。今日我哋咧就喺 Klook 嗰度咧就 book 咗呢個買一送一大優惠。今次呢個 Staycation Package 咧就喺尖沙咀嘅皇家太平洋酒店。咁喺商場嗰度就有一個入口啦。咁啊，沿住條電梯上到去最高嗰度咧，咁咧就會揾到嗰間酒店啦。不過其實如果你上到去平台之後嘅話呢，可能都需要辨別下方向去揾下間酒店。其實有兩棟，附近亦都有啲 office 啊。不過其實就幾好環境嘅，你可以望到而家我哋又可以望到凱旋門啦、西九嗰邊咯，望到啲海景啊咁樣啦，咁又望到一堆寫字樓啊嗰啲啦，個個都一樣樣。酒店咧官方 check in 嘅時間咧係3點鐘，今次咧我哋2點鐘嚟到咧已經可以 check in 啦，人咧就唔算太多，等咗幾分鐘就已經可以辦理手續。而酒店方面咧都可以滿足到我哋嘅要求，即刻俾到2間 twins bedroom 俾我哋嘅。酒店大堂個 design 風格其實都幾混合式嘅，有啲好 grand looking 嘅福祿壽像啦，中式嗰啲啦，又有啲西式懶簡約嘅設計啊咁樣啦，不過就可能佢哋嘅別出心裁啩，有啲摩羅街 feel 喎，真係。都係嘅。今次呢個 package 我哋訂到嘅咧係一間超豪華客房喎，咁而咧每人每晚係225蚊，究竟係點嘅咧？而呢間房咧望落都真係幾寬敞嘅，咁咧佢嘅面積有32.5個 meter square。咁喺尖沙咀嚟講咧，呢個房真係都算幾大啦。咁啊，就算開2個篋咧，都唔使爭位啦。咁但係你嚟 staycation， 香港人使唔使帶2個篋咁誇張啊？咁喺窗外嘅景觀嚟講咧，都見到少少個維港嘅，咁都算叫做豪華客房嘅。咁今次呢個 Staycation Package 咧，仲附送咗一支紅酒喎，一入到房咧喺台面就已經見到㗎啦。咁咧我上網查過咧，呢支咧 Santa Carolina Premium 2018年出品咧，原來咧上網嘅直銷價係68蚊，咁已經咧袋翻一橛落個袋度啦。而設備嚟講咧，我哋咧就見到有一架咖啡機啦，咁咧而有啲 capsules 啦，不過得2粒實在太少。咁而水咧就呢度係冇嘅，要出去外邊嗰個走廊嗰個水機嗰度斟個噃。咁啊斟咗水就覺得環保咗啦嚇。咁啊櫃桶嗰度咧就有更加多其他 amenities， 即係啲茶包啊嗰啲咁啦。而咧呢個 package 咧亦都包咗一個 mini bar 嘅，所謂 mini bar 即係4罐嘅 soft drinks 啦，同埋仲有個好窩心嘅凍冰杯你裝啤酒添。廁所個備品咧就比較簡單啲，啲牌子我就唔係好識啦，而且咧個份量會比較少啲。電視咧我哋就見到有足夠嘅 channel 俾我哋睇，有幾十個嘅咁樣。咁又嚟到我哋 channel 最重要嘅抹布測試啦。抹勻晒成間房之後呢，塊布呢有少少污漬，不過抹嘅過程呢都見唔到乜灰塵，整體嚟講都幾乾淨嘅。如果要用酒店個健身室嘅話呢，就要落去禮賓部嗰度約翻嘅。咁其實佢就24小時開放㗎，不過因為而家疫情嘅關係，佢最多只會容納4個人啦。嗱喺健身室器械嗰方面咧，其實個類型咧都比較齊嘅。咁但係咧，唔知係咪因為疫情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，你見到有一半嘅設備咧，佢都貼咗暫停使用喎。咁跟住咧，黃昏時候咧，我哋就去咗酒店出邊就睇下夜景啦。咁呢度咧有個好靚嘅打卡同埋影相位咧，真係睇到個好靚嘅夜景。呢個咧真係冇得彈。咁啊，除咗我哋之外咧，都有好多人喺度影相啦。同埋今日咧天氣都幾好啊，好涼快，一啲都唔熱。其實咧呢個 package 咧係包每個房咧有200蚊嘅餐飲 coupon 嘅，不過我哋就打算留翻第2日 lunch 啦。咁啊夜晚黑我哋決定咧就喺附近揾食啦。
而今次呢個 package 送嘅紅酒呢，其實質素呢都唔算太差，比起數字屋買到嘅呢好少少。飲落去呢，佢就唔算太酸，而且呢帶一種好濃烈嘅 berries 嘅味道。decant 咗之後呢，單寧味都唔算太重，而且呢配埋芝士食嘅話呢，將個甜味呢升華咗啊！因為今次我哋 package 咧就包200蚊嘅 dining credit， 所以咧第二朝咧我哋就去咗酒店嘅沙爹軒去食 lunch 啦。沙爹軒嘅佈置簡潔，而每張台中間咧都有1.5米嘅距離。沙爹軒咧主打新加坡嘅美食，咁梗係要嗌海南雞飯啦。佢嘅雞咧非常之嫩滑，一啲都唔老，而且亦都唔係太肥。而且咧，佢嘅油飯咧粒粒分明喎，唔會黐埋一嚿嚿。佢嘅油香咧，亦都非常之恰到好處，唔會覺得太膩滯嘅。整體嚟講咧，食物嘅質素非常好啊，特別推薦呢個海南雞飯。如果中意呢段片嘅話，記住 CLS 3部曲，俾個 comment 同埋 like， 順便 share 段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。下一集見，拜拜。